翁靜晶，危險人物2.0。多謝大家嚟到法律小常識。一如既往啦，法律小常識都係用一啲時事嘅話題啦，輕鬆咁同大家講下咧，究竟香港嘅法律係點樣睇一啲嘅熱門嘅事情嘅。咁最近一單咧，莫過於咧就係文華酒店，咁就有一對嘅男女咧，就去到佢哋嘅中菜廳度食飯，埋單嘅時候咧，就竟然咧就搞出8萬蚊，兩個人食咗8萬蚊。咁究竟係食咗乜嘢咧？咁大家都明白啦，原來咧就係開咗一支好貴嘅香檳，71,000蚊嘅香檳，咁同埋食咗2個豪華套餐，咁啊2位茶咁嘅樣嘅。咁但係事情嘅關鍵咧就唔係話食嘢食得貴喎，關鍵嘅咧就係2個人之中咧個男仔咧就係冇付款就逃跑咗啦。咁就算係 AA 制，你都應該俾翻你嗰半噶嘛。咁如果係之前係講好咗係個男仔請嘅，咁中間又唔請啦，咁啊走咗去啦，咁係逃單啦。咁呢一個會有咩法律責任咧？咁太陽之下無新事啦。咁其實咧呢一啲咁樣食完嘢唔埋單嘅案例咧，咁喺英國好早期都已經係有噶啦。咁亦都係因為呢個案例咧，後來就立法就係改變咗個情況，咁就令到咧食咗嘢之後唔俾錢咧，係可以有特別嘅法例去告佢哋嘅喎。咁啊講下原先嘅法例係點啦。咁嗱呢個咧，我哋就要睇下香港嘅盜竊條例啦。香港嘅盜竊條例咧就係法例嘅第210章入邊咧就描述咗林林總總嘅盜竊啊，即係偷嘢嘅嗰種情況啦。咁佢有一個廣泛定義啦，咁就係喺佢第2條嗰度嘅。咁佢係咁樣講嘅：如果任何人不誠實咁樣挪用咗屬於另外一個人嘅財產，意圖永遠地剝奪該另外一個人嘅財產，咁就即係盜竊啦。咁你見到好似一句好簡單嘅説話咧，但係入邊咧就有好多元素咧，就一定要符合嘅。第一咧就一定係要不誠實，第二就係挪用咗屬於人哋嘅財產，第三就係佢有呢個意圖永久地去剝奪咗呢一個人嘅財產，咁先得嘅。咁好啦，咁不誠實咧呢一個咧就係比較關鍵嘅，咁樣解俾你聽係點解啦？同埋呢一個即係食咗嘢唔埋單個不誠實係有咩關係啦？咁屬於另外一個人嘅財產咧，呢一度咧都係同呢一件案件係有關鍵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就集中講呢兩嘢啦。咁呢個不誠實意圖咧喺咩時候生起嘅咧？呢一個咧係好關鍵嘅。咁好多時候咧入到一間餐廳嗰度食嘢，我食嘢嗰陣時係諗住俾錢㗎，冇諗住唔俾㗎。但係點知道食到一半之後先發現弊冇帶銀包添，或者弊我張信用卡原來碌唔到咁多嘅。咁好啦，你嗰個犯罪意圖咧，就喺嗰個時候咧就生起啦。嗱，先頭嗰陣時你諗住埋單嘅喎，但係去到中間嘅時候，你就突然間改變主意，都係唔好啦，我都係唔埋單啦。咁好啦，嗱呢一個嘅不誠實意圖咧，唔係一開始就有噶啦。弊就弊在，如果你係食完咗之後，先至產生呢個唔誠實嘅意圖咧，咁喺以前嘅法例咧就係告唔到嘅噃。咁點解會係咁咧？嗱。我未食之前，我點餐嘅時候，我點晒啲餐啦，我係諗住俾錢嘅。跟住咧，鮑魚又嚟咗啦，香檳又嚟咗啦，我又食咗個鮑魚，我又飲咗個香檳，跟住我先至發現我冇錢，或者係跟住嘅時候我先決定我都係唔埋單啦，我都係逃走啦咁樣。咁你個不誠實意圖咧就喺你食完之後先產生嘅。咁有咩嘅關係咧？關係就係話嗰個咧就唔再屬於另外一個人嘅財產啦，即係嗰啲鮑魚同埋嗰個酒已經喺你食咗落肚嘅時候，不再係屬於另外一個人嘅財產，而係成為咗你身體嘅一部分，同你融合埋一齊啦。咁就等於好似入油咁樣。以前喺未改法例之前咧，如果你去入油嘅時候，你啱啱係諗住俾錢嘅，但係到嗰個油泵咗落去你個油泵入邊，同你架車結成一體之後，你先係諗，咦，我都係唔俾啦，我開車走啦。咁你嗰個唔誠實或者犯罪意圖咧，係喺啲油泵咗落你架車之後嘅，咁又唔係屬於另外一個人嘅財產咯。咁呢條例就告唔到嘅。咁1978年之前咧，就係用嗰個舊式嘅嗰一套嘅。咁如果真係有人入咗油唔俾錢，又或者食咗嘢唔俾錢，咁可以點咧？咁就淨係得民事訴訟嘅啫。咁即係話間餐廳或者個油站咧，就可以用民事小額錢債啦咁樣，咁就去追討咧佢嗰個欠款嘅，就唔係刑事嘅。咁就因為頭先所講嗰兩樣嘢啦。第一就係話你嗰個不誠實意圖唔係一開始係有嘅，
咁好啦，即係等你食嗰陣時，你仲係好誠實嘅喎。但係當你一食完咗之後，嗰個食物變成你身體嘅一部分之後，你先至不誠實嘅。咁即係話你頭先所講嗰幾個點咧，就符合唔到啦。咁你知道打官司係可以有呢個技術性擊倒噶嘛？你揾啲好叻嘅律師，佢就捉呢啲字蝨，咁即係好似方唐鏡同陳夢吉咁樣啦，咁啊打甩咗啦。咁所以咧，一到1978年嘅時候咧，英國咧就太多啲咁嘅人啦，次次都係用翻呢條法例啦。因為當你有一個人打甩嘅時候咧，就個個都會拗啦。我食嗰陣時我好誠實嘅喎，我食完之後先至唔誠實嘅啫喎，咁咪大家都收唔到錢咯。咁好啦，咁於是咧，咁啊為咗要對付呢啲，就梗係你有張良計，我有過牆梯啦。咁就開始咧就整咗一條新法例啦。咁英文咧就係叫做 Making Off Without Payment。咁你見到咧香港嘅法例啦，都係跟隨英國啦，就1978年嘅時候咧，就係杜絕呢班咁樣嘅蠱惑嘅人啦。咁呢度就係叫做不付款離去啦。咁呢個不付款離去咧，就冇咁多嘅不誠實意圖啊，即係唔理得你幾時有呢個不誠實意圖啦。你就算係食完之後有嘅，咁咧你都係當你係即係你都係不誠實噶啦。總之你唔埋單，你係冇付款嘅，你有呢個俾錢嘅義務，但係你到最拉尾冇俾錢，你唔好同我拗咁多啦。就呢條法例咧就可以將你定罪啦。咁我哋睇下呢個不付款而離去嗰條款啦。咁佢就話，如果任何人知道咧係要當場付款嘅，即係就你攞到嘅食物或者服務，你係要當場付款嘅 ，payment on the spot。咁嘅話咧，你係冇俾錢，咁而你好唔誠實咁樣咧，喺當你要俾錢或者人哋預期你會俾錢嘅時候，你就走咗去啦。咁嘅話咧，你就已經係犯罪啦。最高嘅刑罰咧就係判監3年嘅。咁好啦，入邊亦都有講到豁免嘅。佢就話，如果提供嘅貨品或者服務咧係非法嘅，咁咧你就唔會受到呢一條嘅條例所限制嘅。咁例如係啲乜嘢咧？譬如係一啲非法經營嘅按摩場所入邊嘅一啲嘅性服務啦，咁你唔俾錢，咁亦都唔可以咧去告你嘅。咁呢個因為本身係非法嘅，咁所以咧就唔受到呢個法律嘅保障啦。咁睇翻文華酒店嗰單案件啦，最低限度嘅男仔都應該係要負擔翻50%啩。喺佢應該要埋單嘅時候，佢走咗啦嘛，佢冇埋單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18C咧就應該係比較適合過用嗰個以欺詐手段去奪得財物嘅，即係攞到人財物嘅嗰個係比較容易告得入。因為畢竟咧佢冇攞走到支酒，佢亦都冇打包到啲鮑魚，即係佢冇攞走到任何嘢。咁個情況都可能咧就會拗翻咧，就係1978年之前嘅嗰啲案例啦。即係如果你講到係財物嘅話咧，嗰個時候咧佢已經係食咗落肚啦嘛，而且佢可以拗咧就話我當時嘅時候一開始嘅時候我冇諗住唔埋單嘅，冇諗住要走嘅，到食咗之後咁我先有呢個意圖，咁就都係去翻嗰個本來嗰個法律嘅情況啦。咁所以覺得18C咧就應該係比較容易告得到。咁另外個女仔咧都有一個機會咧，可以去翻呢個小額錢債法庭嗰度咧，係追翻嗰個涉案嘅男仔咧係一半嘅錢嘅。咁就當然呢個因為係8萬蚊啦，一人一半啦，4萬蚊啦。咁呢個都係一個小額嘅一個追討。咁追唔追到當然又係另外一件事啦。大家如果記性好咧，咁就會記得早前咧咪又發生過一單差唔多嘅案件啦。咁就有個人咧就假扮係消防員，咁於是咧就周圍飲食噶嘛。咁喺嗰啲案件入邊咧，好多時候咧都費事咧就告佢咧就係呢個不付款離去啦，告條重啲嘅就係告佢咧假冒消防員。咁香港咧有一啲嘅身份嘅人咧，你係唔可以去假冒嘅。咁大家最知道嘅咧就係冒警啦，你扮警察咧咁啊好大罪嘅。消防員咧都係唔可以假扮嘅。咁好啦，咁仲有一個咧就係律師咧，原來都唔可以假冒嘅喎。咁呢個法例喺邊度嘅咧？法例咧就係香港法例嘅第159章，叫做法律執業者條例。入邊咧46條嗰度講明係冒充律師嘅罰則。咁睇翻呢條條例咧，咁佢就話咧，任何人如果係唔具備律師資格嘅，咁但係咧佢走去明示或者暗示俾人聽嗱，包括埋暗示㗎吓，咁就話自己係有一個律師資格嘅人，無論你扮自己係大律師或者律師，咁啊講到咧自己可以去做一啲律師業務嘅，咁呢啲咧全部都係犯罪嘅。咁如果一經定罪咧，最高罰款係可以去到50萬嘅。咁呢啲多數咧都係針對一啲同業務有關嘅。咁有啲人明明咧就譬如係律師樓嘅文員啊，或者俗稱係師爺啊，咁佢就扮自己係律師啦，咁就出邊咧就招攬生意啦，就話俾人聽可以幫人落遺囑啊、買賣樓啊，
做一啲改名契啊，咁但係佢其實係冇律師資格嘅。咁多數咧都係同一啲業務相關嘅。咁呢啲咧最高就係可以係判罰款。咁你見到入邊係冇監禁嘅罰則。咁相較起冒充係警察咧，咁嗰啲就要坐監嘅。咁當然係個罰則係重好多啦。咁而且咧，咁呢一度你睇到其實都係防範一啲人咧，佢係用呢個假嘅律師嘅身份，咁就去騙取一啲服務。咁我就未見過有啲案件咧，就話扮成自己係律師，走去女仔、追女仔，又或者係氹人請食飯。咁呢啲咧我就唔知道佢最撈尾，如果真係定罪啦，咁佢都係有罪嘅，都拉得佢嘅，都可以定罪嘅。咁但係罰幾多咧？呢個我都好有興趣會睇到啦。咁喺香港要查出一個人咧，究竟係真律師定係假律師，方法就好簡單嘅啫。因為香港咧就有兩個律師公會嘅。咁第一個咧就係事務律師嘅律師會啦，另外一個咧就係大律師公會。咁呢兩個會咧都有自己嘅網頁，你可以上網嗰度咧就將你要揾嘅人嘅嗰個名輸入佢哋嘅資料庫嗰度，咁你就可以查到出嚟啦。咁查到出嚟嘅就知道佢係咪而家做緊律師嘅。又或者佢曾經係律師，而家就冇執業啦。咁但係咧個名都仲喺律師名冊上邊嘅，甚至乎可以查到佢咩年份開始做律師，喺邊間律師樓度返工嘅，呢啲律師嘅資料都可以揾得到嘅。咁所以好多時候咧，我哋會見到一啲人其實佢喺律師樓度工作嘅啫，係一啲叫做文員或者俗稱係師爺。咁佢哋派卡片，咁上面就寫住陳大文，有律師樓個名。咁入邊我諗佢哋多數都唔敢話自己係律師噶啦。咁但係喺交往嘅過程入邊咧，有意無意之間你叫佢做陳律師、黃律師，佢又唔指正你喎，然後就等你一路都誤以為佢係律師喎。咁呢一種咧其實都係唔得嘅。咁你要查察佢哋嘅真正身份咧，亦都好似頭先咁講啦。你登錄呢兩個網頁嗰度，你將佢個名打落去，你就可以查晒佢所有嘅嘢出嚟噶啦。咁如果有啲人咧，佢曾經係律師，但係佢犯咗啲規就被除牌咗嘅咧，咁佢哋個名你就唔會再喺上面揾得到啦。佢哋亦都唔可以咧再自稱自己係律師啦。仲有一個方法驗證咧，就係嗰張律師證啦。咁每個律師咧都有一張律師證嘅。咩時候用咧？多數都係去警察局擔保你嘅客戶嘅時候，又或者陪同你嘅客戶落口供嘅時候，警方咧或者執法機關都會要求你出示呢一張律師證嘅啦。咁仲有嘅咧就係去司法圖書館度借書啊、睇書啊、睇文件啊，咁你都需要呢張證咧，咁先可以入到去嘅。咁我入行嗰陣時咧，講緊係20幾年前咧，雖然係有呢張證，但係就好少用嘅。咁但係同一時間咧，就有一個好得意嘅，即係我哋法律界入邊知道一件事發生過嘅。咁事緣咧就係有一個律師，咁咧佢就因為做錯咗嘢啦，就俾律師公會除咗牌。除咗牌之後咧，佢就改咗佢身份證個名，咁就叫咗自己個名做律師。咁即係話從此之後咧，佢個名就係叫陳律師啦。我諗佢咁樣做咧，就係攞嚟規避翻咧法律上咧就話唔可以假冒律師噶嘛，佢就改咗個名。咁唔知道法律師證呢樣嘢咧，會唔會係同嗰單陳律師嘅嘢有關啊？陳律師嗰個姓又作出嚟嘅，因為我唔記得咗佢姓乜嘢。咁但係呢單 case 咧，就係我啱啱入行嗰時咧就聽到嘅。咁最後咧，作為總結咧，都可以講下呢啲飲飲食食啦。咁我哋知道我哋香港咧就有啲防止賄賂條例噶，咁入邊都有啲定明咧，就話如果作為一啲公職人員啊，又或者係私人機構都好啦，如果你係未經你老闆嘅同意，你要收受任何嘅禮物咧，咁呢啲咧都係有機會係違反防止賄賂條例嘅喎。咁但係咧入邊有一個係特別啲嘅，就係食嘢咧就唔計嘅喎。咁如果有人請你去食嘢，食好貴嘅鮑魚，飲嗰支7萬蚊嘅香檳，咁你食咗落肚嗰啲咧，你只要唔好拎走，你唔好打包，你唔好帶嗰支未飲剩嘅酒或者新未開嘅酒走咧，咁咧就唔算嘅喎。咁所以咧呢啲飲飲食食其實喺個法律上邊咧都好多得意嘢㗎。咁最後咧，如果你哋鍾意呢個環節咧，咁啊記得俾個 like 啦，咁啊分享俾啲朋友。咁如果你鍾意留言嘅，亦都係非常歡迎嘅。